羅湖一出好就見到香格里拉酒店。依家我哋行去嗰個新開嘅商場茂業新天地，好近嘅，一步行過去。茂業新天地開張咗冇幾耐，大家去睇下。入咗嚟啦！好大，聖誕樹好靚。呢個又係藍仙門啊，又係食海鮮自助餐啊，仲大嗰度，好誇張啊！新開嘅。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好多食肆，乜都有得食。燒鵝，新開張，有啲都未開，未有人租。呢個食點心喎。間食肆都好大間㗎，食乳鴿、鹽焗雞，依家咧食魚嘅打邊爐啊，鯇魚啊，呢個食魚客家菜啊。土窯雞又係啱啱新開張，花牌仲喺度未拆。呢一層大部分都係美容啊、美甲同埋剪頭髮嘅。整耳仔嘅都有。夾嘅紋眉啊，真係好大。有間好大間嘅運動城，因為買運動服裝嘅，好大間。爬山嘢啊，好多嘢賣啊，羽絨啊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下次見啦。